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珠海呢邊係 David 啊。咁今日拍呢個樓盤嘅話係屬於中山三鄉嘅一個樓盤。最主要講呢個樓盤嘅就係因為佢價錢會比較平啲，同埋呢個樓盤用嚟度假養老。咁你又唔想攞出太多錢嚟投資或者自己嚟養老嘅話，呢個樓盤係最適合嘅。咁佢呢邊三房嘅話，總價46萬到50幾萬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咁佢呢邊嘅話配套都比較成熟嘅啦。樓下有埋我哋嘅一個白食嘅一個市場啊，有埋我哋嘅一個1+1啊，白食市場嘅你平時買餸啊、食嘢啊嗰啲全部都有賣嘅。咁1+1嘅話就係中山嘅一個連鎖超市啦，你想買咩全部都有賣。同埋佢有埋我哋嘅一個酒樓 KTV， 全部都有賣嘅啦。而且佢旁邊嘅仲有直通巴士，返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，交通方面都比較方便嘅。而且開發商呢邊嘅話都有整緊活動，依家10月份買樓嘅話仲送埋一個車位俾你，帶產權嘅一個車位，仲送埋一個家私家電嘅一個大禮包，價值5萬蚊嘅。如果你唔想呢個家私家電嘅一個大禮包嘅話，都可以折現成現金嘅啦。所以開發商係比較有誠意嘅。如果你車位都唔想要嘅話，賣出去最少都要價值3萬蚊到5萬蚊呢個車位。相當開發商嘅話，一下子送咗10萬蚊左右嘅一個大禮包俾你嘅啦。咁 OK 啦，我哋依家睇嘅就係呢個6棟嘅一個示範單位嘅啦，佢主要係一個89平方同埋95平方嘅一個三房單位嘅啦，全部都係現樓現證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都係清水樓高房嘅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上去睇下啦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到達我哋實體樣板間啦，就係18樓嘅。咁呢個戶型嘅話係做到2梯4火嘅，可以睇下嘅。依家睇嘅係一個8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，而且可以做到2個陽台嘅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。可以感受下呢個89平方係做得方方正正嘅，而且依家採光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可以睇下廚房咧。廚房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，仲有埋我哋嘅一個3個陽台啦。呢邊可以做一個洗衣機2下3都 OK 嘅3個陽台呢邊，咁空間都比較大嘅。然後我再睇下呢個餐客廳，哇！成個餐客廳嘅一個空間都比較闊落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嘅就係89平方嘅啦。佢望出去嘅話可以望到一線嘅山景啊，前面係冇遮擋嘅，可以睇下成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啦。而且佢嘅採光同埋空氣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個戶型嘅話，官價5000幾蚊就可以攞低嘅啦。而且係現樓嘅，即買即收樓啊！呢做咗一間房嘅啦，可以做埋我哋 BB 房或者客房都可以嘅。再睇下呢邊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空間都比較闊落嘅啦。咁最後我哋再睇下呢個旁邊呢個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嘅啦。最後嘅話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係做咗一個透房嘅一個設計，可以感受下成個空間都比較闊落嘅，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嘅話就係最平單位可以做到5200嘅一個單價，咁5200嘅單價嘅話性價比都比較高嘅，而且係現樓嘅。咁佢交樓嘅時候係清水樓交樓嘅啦。咁睇完89平方嘅，我哋就去睇一個大啲嘅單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睇完89平方嘅，我哋依家睇嘅話就係一個95平方嘅啦，佢都係做到3房2廳2衛嘅，就比啱先89嘅多咗6個房咯。但係佢整體面積嘅話睇佢會更加大啲嘅，可以睇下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95嘅。95最主要嘅話就係01同埋02戶型嘅啦，可以感受下成個空間都比較大嘅。就係睇下入門嘅一個右手邊嘅係做咗我哋廚房啦，廚房嘅係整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。如果你平時比較中意煮餸嘅話，我就感覺呢個廚房會比89嗰個廚房會更加大啲、更加靚啲啦，同埋採光都會更加靚啲嘅。佢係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玻璃嘅啦，睇佢會更加舒服啲嘅。咁如果你平時中意煮餸嘅話，呢個單位可能會更加適合你嘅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呢邊嘅話係做咗餐客廳一體化嘅，空間都比較大嘅啦。佢呢個飄窗嘅話，到時候你都可以利用起嚟嘅，到時候可以整一個梳化或者整一個墊子咁樣嘅，坐喺呢邊睇書啊或者都 OK 嘅啦。咁佢呢邊可以整一個6到8人嘅一個窗台，一啲問題都冇。
咁佢呢個係示範單位啦，示範單位嘅話，佢係整咗一個櫃啦。但係呢個櫃嘅話，依家嚟睇嘅話，其實係過咗期嘅啦，已經係比較老嘅啦。到時候如果你設計嘅話，可能會更加靚啲嘅。咁佢呢邊嘅話都有整咗一個冰箱嘅一個位置啦。到時候你都可以咁設計嘅，呢個設計都唔差嘅。佢嘅一個設計嘅一個理念啊，就係睇下最後我哋嘅一個客廳呢邊，客廳呢邊區間嘅話都係比較闊落嘅啦。95平方，其實呢個區間嘅話都係比較大嘅，因為成個採光可以感受到採光通風都比較舒服嘅啦。咁佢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夾板嘅一個設計咯，咁樣嘅夾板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個人就唔係幾建議嘅啦，最簡單嘅就係白色嘅一個乳膠漆就 OK 啦，因為呢邊嘅話可能幾年都要換一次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嘅一個陽台啦，陽台呢邊望出去嘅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一個山景啦，哇，都比較舒服嘅呢個景觀嘅話，而且佢非常之斜風啊。陽台都唔細嘅啦，如果你想封埋都可以封埋呢個陽台，把呢啲 book 咗嘅啦，空間會更加大啲。咁呢個戶型嘅話，其實佢樓下嘅配套都比較成熟嘅，佢有埋我哋嘅一個白食市場啦，嗰邊嘅話買嘢買菜都好平嘅，性價比好平嘅。其實中山嘅消費嘅話，三鄉嘅消費就係成個中山嚟睇嘅話，佢嘅消費水平都好平嘅啦。可能一個月嘅消費千幾蚊、2000幾蚊，你就可以食得好好嘅啦。如果自己有間屋嘅話，咁你自己到時候過嚟度假、過嚟養老啊，自己有間屋，然後每個月嘅話千幾蚊、2000幾蚊嘅消費已經好好嘅啦，就係中山嘅啦。而且佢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都係30到35分鐘嘅一個時間，返到香港可能個零鐘嘅時間就可以返到香港嘅啦。而且佢旁邊嘅話都有直通巴士返到我哋香港太子、荃灣、尖沙咀嗰啲地方嘅啦。所以從交通方面嚟講嘅話，佢都係比較成熟嘅。而且有埋我哋1+1購物超市啦，你想買生果啊、食嘢啊嗰啲全部都有埋嘅。而且旁邊嘅話都有埋我哋嘅一個酒樓、KTV 嗰啲娛樂方式全部都有埋。你想做個 SPA 都 OK 嘅啦。同埋依家呢個單位嘅話，依家其實都有活動嘅啦。依家仲送埋一個車位俾你啊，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你，佢仲送埋價值5萬蚊嘅一個家電禮包俾你啊。當然啦，呢5萬蚊如果你唔想開發商送嘅話，你都可以折成現金嘅啦。咁呢個單位折成現金之後嘅話，可能47萬、46萬就可以攞低呢個身份。可以講呢個單位就係中山三鄉嘅話，可以講係最平嘅，95平方身份47萬可以買到，但係佢係清水樓嘅，先同你哋講下。咁我哋依家睇嘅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。BB 房呢個飄窗嘅話，其實到時候可以利用嘅，到時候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，空間會更加大啲嘅。因為依家嘅設計嘅話，其實都係做埋榻榻米。咁對面嘅話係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呢個空間都比較舒服嘅。旁邊嘅話又係我哋一間 BB 房或者客房。咁呢個飄窗位置嘅個人都係建議做一個榻榻米，空間會大咗好多啦。咁睇完呢個，最後我哋睇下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做咗一個透房嘅一個設計，空間都比較大啦。主人房呢邊就冇必要做榻榻米啦，佢做一個1.8米嘅三邊落船都 OK 都冇問題嘅啦。就係睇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嘅啱先都有講過啦，最平嘅單位嚟講47萬就可以攞低呢個3房嘅啦。有興趣嘅都可以揾我睇樓嘅，我哋公司有7人車喺香港嗰邊派車過嚟睇，全程都係免費嘅，到時候手續全部都會幫你做好嘅。咁有興趣嘅可以私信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